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祖谷橋嗰個藤蔓橋，咁就嚟到呢度咧，咪阿 Winnie 就未食嘅，我就買嘢先。嚇，嗰度雪糕嚟喎，咩事啊？所以係唔關食唔食嘢事。冇錯，咁咧我哋就去祖谷橋，我有啲驚嘅，因為咧嗰條橋聽聞咧3年會擲一次，咁我唔知係擲得好唔好，唔知我定得順，因為我太重，所以先算係咯。係佢，唔係你定咩？你講得啱。好，我哋食下雪糕先。食雪糕到咗餐啦。唔係啊，我哋嚟睇下有咩雪糕嘅。睇下嘅咋，睇下嘅咋。真係唔食，好多人都好多人行。係咯。咁我諗正常嘅，呢度係個景點嚟㗎嘛，有三旗橋啊，佢日本三旗橋即係叫祖谷藤蔓橋。係啊，佢燒嗰啲丸子，佢燒團子我食過，我以為好好食，係咪？但係買之後食過之後發覺咧係其實唔係好食。係嗰啲糯米整，跟住加啲豉油喺上面嗰啲。豉油如果甜嘅就落甜醬咁樣。即係好似呢啲。係啊係啊，我食過其實呢隻會好食，甜好食啲嘅，鹹嗰個麻麻地。呢條我點會驚啊？諗多咗啦。我諗少咗啊！你意思？我諗少咗。呢個 starting point 喺嗰邊。係啊 starting point cross the cashew run。要俾錢過㗎，我記得嗰條係550 yen 係。OK 好啦。咁嚟啩？哇！好靚喎個海啦，清到。好靚喎！冇魚㗎仲要。係咯，好靚喎！對於我呢啲畏高嘅人嚟講係好長嘅，呢邊仲靚。跟住其實係即係後面仲有個 park。點啊？得唔得啊？你哋得唔得啊？想真係揸機啫？我完全唔知佢做乜。要啊！係啊！因為佢話係中間嗰啲 gap 係幾闊下嘅，小朋友行嘅話就真係有啲危險。哦，好。不如我去呢邊影，你哋嗰邊。唔好啊，唔好啊，一齊啊，扶住我。我驚，我畏高，你哋已經喺度挑戰我嘅極限，係咪？係，睇下先，入口。你會卡住嘅，你唔會跌咗落去。卡住。呢條橋咧係相傳喺古代嘅時候咧，啲日本人要打仗，跟住就起咗呢條橋。咁如果啲敵軍入侵嘅時候咧，佢哋就會決意斬咗呢條橋去保護自己。就係咁。咁但係佢3年就會整一次。佢而家3年整一次係依家，哦。因為佢依家有偷偷地攝咗啲鋼線喺度，係貨啲遊客嘅。哦。跟住佢啲藤蔓就3年佢會再編織一次。哦。跟住佢邊條係用啲鐵啊，其實係鋼橋嚟嘅，依家係。O K。所以就絕對咁即係安全。所以對你嚟講絕對安全。咁點解要織過啊？你可以，因為咁啲如果安全藤蔓點解要織過？唔係啊，係上面嗰啲裝飾藤蔓重新織過咋。哦 OK 好。但係個鐵就唔使。你哋都係想呃我啫，我明㗎啦。我哋都行到呢度啦，你咪唔過啊？我過。行到呢度啊！我過。幼兒要有渡橋，要有保護者管理下先可以過。係。如果唔係，我哋會保護你㗎。多謝。我又以為你好似需要人保護多啲喎。你 OK 嗎 OK 啊。你照顧我 OK 嗎 OK 啊。OK，let's go。祖谷之蔓橋，仲要有形文化財產祖谷之蔓橋。咁我哋就係呢條橋。你睇下。我哋 represent Hong Kong 嚟啦。嚇？真係咩？因為佢問我哋邊度嚟，佢哋有 count 各個國家嚟嘅人。邊個國家嚟？哦，係啊。哦，OK。等陣先，we follow them。Thank you，Thank you。Go。Thank you。如果你唔過香港，就會少個人啦。香港就會少個人。即係你點都要過。少過呢條橋嘅香港人。即係我身邊人都好中意挑戰我嘅極限。靚啊！哇！
ヒロさんでもちゃんとやってくれる？其實你影相。佢落咗去先，哦，OK。上咗機先落咗機先。哦，哇，先啊！我點樣唔望下邊啊？但係咁樣，我想要快啲完成佢算，我真係唔得。好，我而家就好努力咁克服自己恐懼，但我真係好驚。阿女，你代翻我個電話啦。有啲牛仔，好似有啲腳震。我兩個女嗌得好犀利。ヒロさん、もっと顔上げていこうよ。顔上げていける？顔上げていける？これギリ怖いよね、やっぱりね。係啊，好驚。喺中間嗰段有啲驚。國家指定重要有形民族文化財產——非景祖谷嘅文字。我哋呢兩個已經過咗嚟啦。仲有兩個喺度漫步緊。應該係同我一樣咁驚嘅有一個。冇事啦，冇事啦，之後點啦？如果真係中意欣賞風景嘅話咧，我完全冇睇過啲風景。高，我都冇。再加上我就係咁望住啲又驚牛嘅話咧，其實唔係好啱行呢條橋。係啊，我唔係我因直覺為完全冇睇過風景。睇唔到我啊！喺度諗啊，我有影，你有影啊？我有咁就影我一路拍住我哋過嚟嘅。我係連驚到咩都唔諗咯，我哋想快啲行咗去。我都係，所以我行得好快。我唔係行，我係要望住隔離，再望一望下低，再望隔離，再望一望下低，同埋要係咁捉實嗰啲藤蔓，其實都幾恐怖。其實因為係啊，嗰條罅咧係闊過我隻腳㗎，有係啊一啲係咯，佢有啲係闊過我哋隻腳㗎。超闊，同埋好幼啊！好，咁我哋就繼續行行去，可以去河邊嘅，有條樓梯落，頭先見到。我有及㗎，我行落，我行嘅時候，我行條橋嘅時候，及到嗰度有條樓梯落去。呢個最大膽嗰個呢個，仲可以照顧人。底又行翻轉頭。係咯，行多過正常人。係冇錯。其實前邊嗰個景都好靚。我呢度仲有個瀑布添啊！呢個係琵琶瀑布。啊，好靚啊！啲水真係好清，
清到真係水游水咁。你會唔會放低個袋會影會好啲啊？你揸住個袋會唔會好奇怪？揸住個袋好奇怪，你諗下。咁交俾你。都 OK 嘅，唔係係咯，都正常。但我覺得呢張幾靚。哦。我挑埋起身好唔好？要搬啊！邊度？一、二、三。你好似俾人一嘢推落地咁樣。我想係嗰條樓梯上翻去，因為我哋喺呢邊落嚟嘅。哦，いける。哇！但係呢啲，要試啊！我哋以為呢度已經係盡頭，原來唔係，原來嗰邊仲有。我哋落去。水邊。前邊仲有得去。呢度有條路。呢度有得蝌蚪啊！喂，唔好行咁大喎，乾親㗎。都有魚嘅，唔多啫，嗰度一條。啲植物咁有幾穩。上返嚟啦！岸邊好多嘢好嘢睇喎，原來。係啊，係咯。好得意啊！淨係嗰啲，唔係淨係影景喎。係啊。我覺得蝌蚪冇諗冇咁誇張。嗰度有我諗佢200-300款啊，真係200-300隻啊。係。好誇張。不過呢個真係幾靚。呢啲花好香，經過呢棵樹就覺得好香。又好香啦！好多大隻嘢喺度啊！
喺呢度睇翻人哋行條橋，我真係驚，唔係講笑，我係好想快啲搞掂佢。影到你。我哋喺呢一間嘢度食咗少少嘢，咁我哋就而家去一個紙隻公仔村啦。咁我哋喺 ViuTV 嘅節目度係睇過係有係嗰個公嗰個有個咁嘅村咧，係擺晒紙隻公仔喺度嘅。我哋而家就去。係啦。你本身想講咩啊？我其實都唔知想講咩。呢度真係有紅葉嘅喎，仲有唔少喎。呢啲係楓葉添喎，好似係咯。綠色嘅嘢中間有一棵紅色。係啊，因為佢升到好高1.6，但係我哋又響好高，所以佢而家係同我哋一樣咁高。係。我想地下度都見到咁啊！哇，係喎！但係其實佢係好下面好多，係啊，呢係佢個樹頂啊。嗯。呢度真係好靚。喺呢度咧。哇！叫保命橋啊！祖谷村咁得意嘅新聞，其實落嚟我哋想用呢一個，好勁啊！水壩。哇！係啦，嗱呢個個祖谷嘅 Kakashi 村就係嗰個稻草人村啦。嗱呢度已經有4隻啦。其實佢係布公仔。係。佢入邊係稻草嚟嘅，外邊有份布包住咗。咁我哋揸緊車入去。你係咪都要影啊？我嗰度影。係啦，呢度已經坐咗幾隻喺度，前邊有幾隻。真係幾恐怖啊！係啦，嗱，你睇下。我覺得稻草人都冇咁驚咯。哇！右邊、左邊。眼耳口鼻佢好 detail，上去有埋呢啲 BB 車，因為佢間學校咧有晒啲學生。乜你夜晚揸車經過你都嚇死啦！哦，係啊，呢個就係 Era 佢哋。哦，係啊，係啊。 Era 嗰隻都喺度啊。冇啊！佢哋冇，最後冇佢啦。拎翻。佢拎走咗啊！拎走咗後邊有車，我要揸快少少。但其實佢都因為貨你揸定係 Era 佢係有擺低度啊？我哋嚟到呢個 Kakashi 村，兩個女，又係你哋唔閂門，呢邊一定係你。我認啊。神激神，好多人喺度。呢度嗰啲全部都係公仔嚟嘅。頭先有一位係喐嘅，係啦，嗰個真人嚟嘅。呢度真係好多，唔係佢橋側根都有3隻企咗喺度。有把好大把嘅掃把。邊度？邊度？呢度。哦，係喎。掃把，我係會嘅。佢大把度係好難影到佢係掃把。用我嚟度，我淨係去到嗰啲毛嗰度。呢度有棵
呢棵我都唔知啊，可能兩樣都唔係。係可能梅花。三個好驚，唔敢入個廁所。佢兩個咋 OK。我仲我同你一齊。係啦，冇嘢嘅。你唔係啊？得一格嘅啫。哦係咩？咁你要除鞋啊？我覺得你要除鞋啊！我覺得。Casino 小學校喺度學校。依家小朋友咁真係。仲有櫻花喎，影影先。覺得櫻花，佢同我想象中唔一樣嘅。我哋冇得野園，本身係想嚟野園㗎。耳蟲，但係有南橋同女橋。咁我哋過咗去先啦。再高啲嘅，係咯女橋係短啲嘅。我行南橋啦。哇，好有 feel 喎呢個。童話你覺得用呢個？係喎。雖然我哋平時都行翻會見到呢啲，啲菇嘛。係啦，但係都有呢個係一個老化。係咯。你哋係咪都行女橋？其實我想兩條行晒嘅，唔知得唔得咧？可以行女橋過對面行南橋翻嚟得唔得？我都得嘅，我哋可唔可以一齊行啊？咁樣。咁樣咪冇嗰個兩個機位，你想做到嗰樣嘢咯？咁我哋都橫掂都兩個都行晒㗎啦，一樣啫嘛。你唔係話想喺對面橋影嗰邊橋，呢邊橋影嗰邊橋咩？都係嘅。好啦好啦好啦。做咩啫？好啦你係咪好啦想我哋陪你行啫？好啦好啦你係咪驚啫？我驚啊！我驚啊！我好老實，我驚嘅我會直接講㗎我。但係你驚就都係自己行㗎啦，冇辦法啦。冇得揀。好啊，一齊啊！好啊！一齊南橋過女橋翻啦。你都仲係想？你都係要你都係要你兩條女橋啦，除非。好咯。我陪你啦，今次。係我哋陪你。你係影咗你阿媽去邊啊？佢嚟緊啦。你去啦，你去啦。生女啦，生女咁噶啦，生女外向我睇下。我出去啦。呢個咧？我仲喺度啊！呢個最乖，呢個陪老豆，呢個最乖。唔係啊，因為我拗底啊，老豆。做咩？好，你去啦，佢行咗去啦，你去啦。佢哋影相。你需要咁樣影啊？我有兩隻流羅，你行先啦。佢仲殿後，我哋一齊啦。我有兩個流羅。你唔好行咁快啊！得，我今次陪你，我今次陪你。好震啊，老豆！你行得好傲啊！好。我哋向前先。我行快兩步先。你行啦，兩步。
我明點解你會想快啲過啦。你明啦嘛？咁你行先啦。我行先。冇事，冇事。我望下後邊嗰個音笑成點先。起程，等我試下兩個機醒先。喂，前面個唔好阻住，快啲行，你快啲行開。你快啲行開。我想影一影個景，我攞個手機。好，影一影個景。可唔可以俾我？我又影一影個景。喂，你喺呢度咁危險嘅地方交接手機嘅。等等等等，我嚟㗎啦，我嚟啦。咦，可以落去嘅喎，咪前面有。呢邊好啦，今日嘅。哎呀，hold住。哎呀，棘住。好，睇翻後邊啲人。哇！我都好啲驚，我真係驚，我堅驚。喂，可唔可以唔好咁叫？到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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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啦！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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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搞掂！冇事啦，冇事啦，到地㗎啦。你睇嗰兩條友仲喺度來來回回喺度行，人渣，要唔要？人渣。好差，哦，佢仲抱住隻狗行喎。嗰個人。抱住隻狗行啊，真係癲啲喎！佢真係完全唔驚。因為有條瀑布啊，就係佢好響啊！冇咁搖啊，因為。你成功啦！爛橋完成。因為嗰個仲笑住口咁慢慢行，咁得閒就望埋上邊嘅你。個人樣好重要，行咁快嘅。Hello，話咁快你就過嚟啦？係啊，嗰個係阿抱住隻狗啊佢。係啊，黐雲緊，頂邊啊！咁我哋走啦，唔好阻住佢。嚟到呢度女橋，哇！真係短好多，但係女橋好似恐怖啲喎。係咯，女橋好似恐怖啲喎。你睇下，個樣好似兇狠好多喎呢度。喂，女橋係個扶手位會好啲啊！女橋好似得人驚啲喎。女橋得人驚啲啊！女橋短啲咯。個野園喺前邊啊！我過去睇下野園個位先。冧咗見唔見到啊？佢suppose有條橋去到嗰度㗎。係啊，呢度冧咗啊！諗佢係。
即係原本呢個可以拉自己過去嘅，咁但係咧就斷咗，嗰邊嘅嘢就冧咗，咁應該冇啦，冇得玩啦，係冇得玩，唔緊要啦。係啊，好，呢度有人咧會影我哋過去㗎啦。OK， 由邊個行先啊？你先，好，我咪跟住你好啲啊！你笑得好開心。冇啊，我完全冇恥笑嘅意思。呢個係女條。好啦，呢條首先出發咗啦。希望呢個 cam 其實係影到。咁我過去啦。跟住就係隊長。呢條驚啲喎，我反而覺中間有得呢條還好喎。係咩？呢條中間斷咗一條，你知唔知啊？我唔知啊，因為我全部都係扶住側你見到邊。呢度有一條係白色咧，就係又再紮多一紮喺度嘅，嗰條斷咗佢要補翻㗎。你唔敢有冇留意？係咧，你好猶豫只得自拍緊。見步如飛啊！呢條女唔驚，仲要試下唔扶住添，串啦。係啊，佢都喺度，我都係睇到啊。就算係啊，嗰條係斷咗㗎就。好奇啊！係啊，但係呢條 OK，冇嗰條咁惡。全員到達。OK，咁我走啦。好，出發啦！呢條橋，哇！自己搞到好搖擺添。你都覺得好快喎。到。哇！但係呢度落嚟好似靚過頭先嗰度，係嘛？係都靚。呢度靚過頭先嗰度，頭先嗰度係大，但係呢度真係見到一條河，色色咁樣靚啲。係啊。OK。係啦，走，好攰。哇！呢度好靚喎，呢啲樹，呢條路係呢條路好得人驚喎，但係冇欄杆嘅喎，真係少少就落山嘅。兩個女都好興奮，見到真係好靚嘅。你睇呢邊。
揸公仔喎。如果真係揸，我哋頭先可能就喺下面嗰條車路咁樣過，嗯，所以其實我哋就算揸車上去都乜都睇唔到。因為香港嗰啲係全部都係貴屋，係。呢度就係種田，唔係高尚住宅區，唔係豪宅係啦，唔係豪宅。咁所以就我但係香港都唔會成片山咁斜，成塊都係咯。咁就係佢有啲啦，逐啲咁。唔係你睇唔到啊嘛！香港係你起晒高樓大廈，你會遮晒，你唔知道係咁樣。其實都係產到咁多。我哋而家去睇觀光船啦。哇！會咁樣㗎？咁好嘅？係啊，我哋就係呢4粒，我哋就係呢4粒嘢啦。係啦，呢度證明咧係一個中國、台灣同香港人最多嘅，其他國家咧係得5格甚至3格反而嘅。佢冇擺自己國教。樓梯仔咁樣落。咁我哋係咪行落去啦？而家要？問下佢咯。係咯。我哋係咪差唔多？係咯，落去㗎啦，落去㗎啦。船啦，嗰度係落去。哇！個激流都幾激喎，我哋搭船好似都會激流啊！係啊，只不過係一個大船。落船。咁而家係落船定上船啊？上船，一陣間先落船。我哋而家就應該有船上。而家就係個女鬼咁樣。赤い方がこっちの後ろ。出發都離開個碼頭咯。ごく限られた場所にしか出ておりません。しばらくの間ですね、この自然この中にごくわずかですが礫を含んだ岩礫片岩というのがございます。山の中を昔の歩く道が通ります。国道からまだ30メートルほど上の方になります。ご覧のようにこの辺りの山の状態、両岸とも急な傾斜。この時川床の小石、砂などが水の乜嘢啊？而家 OK 啊？而家呢個方向冇問題。頭先另一邊就冇嘢啦，係咪？都係算對講。係啊，頭先嗰兩個男仔。係啊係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點啊？你覺得？好 amazing。我覺得靚就好靚嘅，係 amazing 嘅，但係對於個船河嚟講，我覺得差唔多咯。係咯。半個鐘睇下。其實啲水流都好急嘅，你又驚？咁靚啊！慢你係樣係啊，所以唔可以喺呢邊咯，佢就係揀咗呢啲最係啊，因為好急嘅，你見到呢啲一上咗去係咯，就去滑就睇唔到。
真係吹到斜晒啲水，大風到。小心啊！真係頂帽會吹走啊！真係。好回程。嗰啲水啊！係啊，我哋話原來條河最高是個水位嚟到呢度喎。下面呢啲建築係呢啲石屎冇，即係佢冇裝修啦。係咯，原來係咁嘅。電線喎呢度。好，我哋睇完呢個觀光船，我發覺我變咗一個60幾70歲嘅阿伯，係60幾70歲阿伯做嘅嘢嚟。前面應該有得泊車，呢度應該俾車處。咦，你唔係泊緊嘅咩？哎呀哇！你差啲整到我哋成家一齊死。好大風喎出邊。我話出去影下先，好靚喎。好靚啊！你哋睇好靚。係喎，好靚喎。真係吹到頭都甩。係嘛？係。開出去先。好大風。小心啲啊！都啲繩。呢度好靚喎，真係小步喺呢個位觀景台。係咯，不過係大風咗少少。阿女頭先真係有個好驚嚇，嚇親爸爸。我翻佢轉頭啦。黐線，真係行出去嗰度嘅啫。好靚啊！呢度好靚，呢度真係。我以為大埔崖、小埔崖係同一個地方咯。哦，係應該係兩個，我諗係細啲同大啲咋係嘛？因為佢哋話大埔崖、小埔崖就係因為佢行大埔啲有危險，細埔行又危險咁樣，咁我就以為佢成個係一個地方。即係嗰度行大埔危險，呢度行小埔危險。呢度可以大埔啲啦。係咯。哦，好啊，好啊，好啊。好啊。 What happens in here? 三個一齊嗌啦，你哋。